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六叔馬訊。六叔馬訊係一個專門分享六環彩嘅 channel。即刻同大家睇一睇，聽日2026年1月14號跑馬地採用 B 跑道嘅賽事，六叔有啲咩心水先？第4場4班1650草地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3、12。3號本領非凡，上季已經減9分嘅啦。上仗贏馬加分之後再出，仍然有飛數支持，但係就搏失咗，僅僅入 Q。原班人馬再嚟過，保重嘅決心好明顯啦。12號新幹線今季初出呢，改流後追勢都好強勁，跑入亞軍呢，其實都證明佢有狀態喺度。今場步速形勢有利，可以重拾一個前領嘅跑法，再配放頭好手氣威森，機會大增。第5場3班1650草地嘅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1、4、6、8。1號彭賽今次跑翻贏馬嘅1200米路程，最多負3磅嘅着數，前仗攝步速兼3碟轉彎，仍然能夠取勝，實力夠硬淨。上仗升班兼增程，難度極高嘅賽績，其實就可以抹咗佢嘅。4號有財有勢，老馬今季長期都有姿態。狀態保持得好良好，上仗加分兼排大外檔，採取留後嘅跑法，末段追勢仍然喺度嘅，表現對版。6號勁沙塵側身馬演出準成，今季從來未試過大敗嘅，上仗涉進步速兼持望空，末段仍然能夠越追越勁，韌力十足。今次抽翻個內檔，形勢有好轉啦。8號建策群英今季配希威森呢，未甩過三甲嘅。合拍力十足，上季喺3班同程已經次次都近嘅啦，而呢一個路程亦都係專長啦，老馬又有姿態，係座位望贏之選啊！第6場4班1200米草地嘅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1、8、9。1號3強側身馬今季已經適應咗個水土，表現有進步，上仗全程冇望空，就算輸咗都不足為懼啊！狀態係大勇嘅，值得再追。8號花好月形，老馬今季表現準成，能夠放又能夠追，機動性強，騎練有合拍，上仗臨門落飛搏失咗，今次換人再戰，保重意圖好明確啊。9號好精神，前仗喺慢步速之下呢，全場唯一末段追勢凌厲，今次配翻贏馬拍檔呢，又翻首本路程啦。呢一個部署目標亦都鮮明嘅，聲望濃厚。第7場係3級賽1800米草地嘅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6、10、11。6號康樂高球，蘇偉賢馬房嘅明星馬，今季表現持續進步，谷草性能又啱。今季呢，每一次出都必定去搏嘅，值得重視。10號大浪淘前，今季谷草試出彩虹啦，表現脫胎換骨。上仗步速唔利追嘅情況底下呢，佢都係全場唯一追得最好嘅。今次配翻大賽騎師巴道，決心攻堅啊！11號非為僥倖，呢一隻中長途馬呢，喺谷草1800米一向表現優秀，今季2戰呢一個路程呢，都有一冠一亞嘅。預期今場嘅步速係會偏慢嘅，咁佢咁機動嘅跑法呢，應該可以守到好位，再賺翻個形勢之利。第8場2班1200米草地嘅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6、11。6號勇敢巨星，前仗佢係負頂榜贏嘅，提速唔錯，實力亦都夠。上仗跑盲門路程咧又冇乜飛，擺明係流力噶啦。今次翻去佢之前贏嘅路程，搏晒嘅意圖好明顯啦。11號至尊貴寶，側身馬今季表現10級以上。前仗持望空之下，最後100米衝刺呢個走勢都非常凌厲，輕鬆取勝。今次升班兼增程呢，就第9場3班1200米嘅草地賽事，六叔嘅心水分享有5、6、9。5號川河洞區季初減分嘅程序完成咗啦，狀態冇升。上一仗喺票數支持之下輕鬆贏馬，表現亦都非常鬆容。今次抽到一檔好位，形勢更加好，有力再見一功喎。6號尊智神實力超班啊！上仗抽外檔咧被逼留後啦，轉彎走最蝕嗰條跑線，最後衝刺嘅時候仍然強勁，後上取勝。今次檔位有好轉，優勢應該會更加明顯。
9號沙井之友上仗3碟轉彎追勢都唔錯，韌力十足。參考同上蝕位最勁仍然強勁嘅精彩進賬，再出都保中咗。咁而呢隻馬嘅形勢都差唔多，再加上騎師周俊樂個女朋友名下嘅馬匹嚟嘅，咁戰意亦都鮮明啦。咁都要同女朋友交代噶嘛。以上係六環彩提供嘅馬匹啦，排名不分先後，都係陸叔覺得有望爭勝嘅馬嚟嘅。大家亦都可以剔走一啲唔中意嘅去慳住數，亦都可以獨立買孖寶或者三寶作另外投注。祝大家聽日旗開得勝，贏到開行，拜拜。